越成熟嘅人咧，都學習緊咧左手邊嗰套嘅，即係唔冒犯我都有套嘅，覺得呢個係成熟關係嘅表現嚟嘅。甚至咧，我哋會將個鐘擺咧定格到去到左邊嘅盡頭，就係我哋會一早預設 default 預定咗，哇！人與人之間嘅關係最好係咩啊？長界線遠距離嘅。我哋覺得長界線遠距離就係安全，咁樣就係有禮貌，就係尊重。因為我哋好怕咧，一去到右手邊，我哋就會得罪人啦。人哋又唔開心，自己又唔開心，有乜謂呢？甚至乎我哋會驚人哋覺得自己多事啊，驚人哋點樣睇自己啊。所以我哋就不如絕對嘅左傾啦。我哋保持界線有助身心健康啊嘛。呢句係絕對嘅至理名言嚟㗎。但係保留幾多？弟兄姊妹，如果我哋把心一橫，乜都唔理，保留界線去到絕對嘅盡頭嘅話，其實我哋會失落咗箴言所講嘅一位智者所講嘅朋友誠實嘅勸說帶嚟人心裏面嘅喜悅同埋甘美啊！鐘擺左右咁擺，其實仲有好多位啊，仲有好多位值得我哋花心機去探索同埋去尋寶。嗱，呢個就係今日我想帶出嘅第一點。亦都喺電影裏面，我對男女主角之間嗰個互動裏面，其中一個好深刻嘅一樣嘢，就係一份微妙嘅誠實。